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香港置业九龙塘分行的 Jimmy Lam。 今天介绍一个屋苑给大家，在射一后望在广播道的，叫星辉豪庭。咁但系點解介紹呢單咧，同佢有啲咩優點呢？最重點就係射一校巷咧，喺北大山嗰邊咧，可能交通好方便。當然啦，你話喺近街以北咧，亦都方便嘅九龍城。咁但係始終有啲人可能中意住翻咧，係寧靜啲或者近半山。咁呢個就好啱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射一校巷得嚟咧，交通方便，有三條專線小巴咧，係落翻啲九龍塘地鐵站啦，同埋係落翻落富地鐵站啦，仲分別咧可以去到黃埔花園之餘咧，仲有巴士去到尖東。咁亦都有咧穿梭嘅免費車咧，落去落富道購物啊、買嘢啊、買餸，咁上面有呢啲姐姐出入又好方便嘅。咁另外仲有個優點之外咧，咁啲屋苑咧本身對大單位啊，因為1101尺起到1248尺，全部都係三房一套嘅，只有少部分係四房一套添。咁啊嗰個唔係話大咗啲乜，只不過係咩咧？係嗰個間隔有少少分別。咁點解介紹呢單位啊？因為呢啲係1189個中型嘅三房一套，但係佢係咩呢？佢比最細嗰只細三房1101尺係多咗個士多房，香港多個士多房咧，爭好遠都可以放多好多嘢啦。咁或者大家先睇下個景觀啦。嗱，景觀方面咧，因為佢本身呢度咧就向西北嘅，咁所以咧換句話嚟講咧，佢有得咁高層，仲要單邊單位。頭先我講起個優質啦。另外第二樣嘢係咩呢？因為景觀方面咧就好多都喺廣播度係望翻外街嘅，這個、呢個咧除咗望到外街之外咧，都仲可以咧係望到咧西北好開陽嘅山景嘅。咁至於右手邊咧，而家啱啱我哋影到嗰度咧，就係一個新項目啦。咁大家都會知啦，但凡有新項目出咧，唔多唔少咧，一定發展商都進取啲價錢咧。如果以而家嘅叫價嚟嘅，係非常之吸引嘅。咁可能大家會發覺啦，咦個廚房似乎好似冇咗個人房喎，因為佢呢個間隔嘅優點係咩咧？佢個人房係另外咧有一個個人房嘅，形成到你個人房咧，如果你唔用個人房嘅話咧，你等於可以多咗一個房，所以户主咧就將呢個公人房咧就做咗個衣帽間。咁如果你唔做衣帽間嘅話咧，完全係可以做一個書房嘅。咁做翻一個個人房咧，亦都我諗工人姐姐非常之開心啦。咁頭先我提及過。呢、这個單位咧就係佢係中型嘅三房一套，咁佢即係話咧比最細嘅三房一套嚟計咧多咗一個士多房嘅。咁呢個士多房雖然唔係好大，咁但係咧有時譬如去旅行嗰啲旅行夾啊，咁而家大家都冇出門咁耐啦，我相信啊大家都好想你可以去出門去玩下。咁呢度放旅行夾啊，或者啲清潔嘅用品啊，或者收仔嘅單車都好方便。咁入邊個間隔咧就係三房一套，咁大家都可以見得到啦。兩個房咧係向翻住啊，同廳個頂一樣嘅。後面那個呢就向翻住山嗰邊那個呢，啲山景都好靚，咁睇一睇咧就會知道啦。咁至於呢個屋苑咧有個優點嘅，就係話佢本身咧有室外嘅泳池，咁大家都可以見得到咧。咁呢度係户外嘅泳池啦。咁除咗呢個室外泳池之外，佢仲有一個室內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個 basement 嘅1、2、3除咗係停車場之外咧，都仲有一個室內嘅泳池。咁你變成咗咧，即係中意曬太陽啊，或者係中意游喺室內游水啊，亦都係可以嘅。咁佢單位唔係好多，咁你屋苑嚟計咧，佢一共係分兩座嘅。咁每一層咧有6個單位，總數係178個單位。咁而樓齡咧都屬於半新樓，因為廣播道大部分樓咧都超過40年。喺我哋鏡頭之下，你見得到咧，影出去咧大部分嘅樓咧，第一，樓齡係已經超過40年，第二佢哋咧個頂樓都去到12樓，所以呢個單位大家都估得到，佢可以望曬咧個樓層係一定係高嘅，喺廣播道嚟計。咁而且個樓齡佢算新，因為廣播道裏面咧，除咗個別好似日隆啊或者係上裕嘅樓齡比較新之外咧，佢嘅樓齡20年咧喺呢度嚟講咧都算係半新樓，都係前嗰幾名咧係比較上年青噶啦。咁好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，咁希望咧呢個咧係一個好嘅介紹。咁如果有啲咩查詢，即係咁你電話我哋，咁我哋隨時都可以約到時間咧去睇嘅。多謝大家。